Hello，歡迎你最後一次嚟探訪啊！今日咧就係我最後一次嚟呢一間屋度探訪，原因咧就係因為 Timmy 要搬屋啦。係啦，我知你哋好中意睇呢啲 room tour 嘅，所以咧我就懇求佢，你可唔可以咧喺搬出呢間屋之前，俾1個鐘頭我上嚟拍埋呢一間屋？其實真係好忙好忙嘅，不過又咁講，我真係好中意呢間屋，我都想有個記錄俾自己嘅。好，係啦。咁不如你幫我哋介紹下呢間屋啦。好啦，咁我都坦白講啦，呢一度係啟德嚟嘅。係。咁我係住咗有6年嘅啦，咁所以咧開荒牛嚟嘅。係啦，開荒牛嚟嘅，未有地鐵嘅。係。咁嗰陣時咧就都講埋啦，呢度係河東啦，係啦，河東嗰邊嗰啲樓啦，乜嘢屋苑就唔講啦，知就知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當年6年前咧係我生日嗰日咧簽約嘅，所以我好有感情嘅。係。呢度就係個正門啦。咁一入嚟咧，講埋呢度先。呢度都其實度度都好好嘅間屋。我就會整咗張凳喺度咧。好細嘅位，啱啱好係可以放張凳。係啊，有張凳下都有2層可以擺鞋嘅咯。咁其實呢個位係好正，呢度擺遮啊等等啊，超級好用。咁不如講到廚房先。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咧就係你哋最中意睇嗰個 kitchen tour 啊。係啊，哇！呢個廚房講真啦，而家咧租咗樓咧先知道佢真係無敵嘅。因為咧嗱，呢啲係雪櫃啦，佢啲櫃桶格格都大大格嘅，係即係微波爐、咖啡機、焗爐。櫃桶格格都好好用㗎，真係。而家再睇樓都揾唔翻。揾唔翻真係揾唔翻，你可以租嘅呢個單位。嗱個酒櫃咧又係，雖然細細個咧，我擺咗好多樽酒嘅。係。咁而家大鑊啦，新嗰度咧擺得唔知6、7樽酒嘅啫。呢度起碼有接近20樽啦。咁1、2、3、4、5啦，係咪叫5個爐頭啊？叫做。呢度咧係有電爐，有gas爐。係啦係啦。呢個係啲大嘅係啊，火嗰啲。整蘿蔔糕我哋就用呢一個咯。咁呢度啲櫃桶咧格格大大格。我而家新嗰度係冇得擺杯啊，直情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個廚房係好無敵嘅，真係。呢個係啊，真係好。你睇下呢度擺煲擺鑊乜都得。好深㗎。係全部係實用㗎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大煲嘅深度嚟㗎，呢一個。真係好好。呢啲櫃又係好深好大格啦，格格都好用㗎，其實係。見到呢個廚房，望緊而家自己個廚房真係好心噏啊！真係真㗎。咁以前呢度我擺米缸啦，咁呢啲位咧全部都係大大格嘅，救命啊！真係。呢個真係好大格㗎。嗰時 cooker 擠咗落去之後，仲有位擺鑊嘅。咁呢度我就以前擺調味料啊、洗衣機咁樣啦。搬嗰陣時執呢度廚房咧，執到傻咗啊！我真係捐咗好多嘢出去，都搞唔掂。還原翻個水龍頭俾業主嘅。好，雪櫃對住呢一幅都唔簡單嘅喎。其實係好多位擺嘢，我就擺電飯煲啊、嘢食啊咁樣咧，全部啲即係真係好好用。麵啊，你諗到嘅全部收納超多嘅。全部大大格嘅，大家望下，真係好好用。咁呢度一樣都係大大格嘅。再入到嚟呢度咧，其實就係工人房嚟嘅。咁因為我自己咧冇請工人啦，所以我又多咗個收納嘅地方啦。喂，其實呢個工人房其實係好大㗎，好闊嘅工人房嚟㗎。不過佢係冇冷氣咯。跟住你行入嚟呢度咧，仲有個工人廁所嘅，係冇用過㗎，真係係啊。其實。比起咧，我哋最近睇新樓嗰啲咧，呢個工人廁所係巨型㗎。我平時咧就擺晒啲麻雀台啊、儲物箱啊、執嗰啲 black 嗰啲，全部擺晒喺度，仲唔止喎。繼續去翻對面啫。好，對面咧其實就係門口入嚟嘅另一邊，仲有一間。唉，真係大鑊呢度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真正嘅 store room 嚟嘅。哇！嗰陣時咧，我就依度一個層架，依度再2個大層架，全部我中意擺乜都得。係，呢度真係有好大嘅呢。係啊，總之我買啲乜嘢咧，大家見我好乾淨嘅間屋，因為就係有地方收。好，咁而家介紹個廳啦。嗱，相對咧個廳咧，同間屋嗰個比例咧就唔係咁大嘅。呢度就係我個飯廳啦，平時。咁我哋拍片喺度拍咧，你話有回音嗰度啊？係啦。咁呢度就係客廳啦。咁我平時 sofa 啊、搖椅嗰啲就真係有拍過片嘅呢啲，係啦，就坐喺度咁樣睇電視啦。個露台都好闊嘅，足夠俾我晾衫嘅。係啦，即係晾衫啊、晾被嗰啲完全冇問題㗎。咁啊，睇又好高。係好舒服㗎，真係。同埋依個方位係東南嘅，講真，又係好好住。好，咁而家入嚟走廊啦。
都不如講下幾多尺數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其實依間屋咧係爭啲啲咧，就係1200尺實用面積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有2個套房，即係其實4房啦，當初係2個套房嚟嘅，再有 store room 同埋工人房咯。即係6間房。其實嚴格嚟講係4、5、6間嘅，廁所就係1、2、3、4個廁所嘅依間屋有，係啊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我個仔用嘅，咁就係啦，咁亦都係客廁啦，係啦，咁所以你哋嚟親咧，即係探我啲都係用呢一個為主嘅，用呢一個，係啦，黑廁嚟嘅呢一個。其實我好好嘅，因為咧我其實有4個廁所，我哋主力沖涼係用1個㗎咋，係啊，因為容易啲管理啊嘛，我得3個人咋嘛。就話係住咗6年啦，其實啲嘢咧仲係好新淨。新淨嘅，即係而家有塵啊，啲冇辦法啦，但係用我覺得都用得幾好嘅自己。咁呢個咧就原本俾我媽住嘅呢間房。即係嗰陣時，我媽咪就成日過嚟幫我手咯，係啦。咁後尾咧，即係的而且確，我爸爸都唔係咁精靈咧，就多咗陪佢嘅，就冇嚟到咯喎。咁冇嚟到之後，仲大鑊啦，再多咗間儲物房。呢度又係儲物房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今次好檢討自己，真係要買得太多嘢，要斷捨離真係。都好大㗎。呢度好大㗎，因為變咗我有即係晾完衫咧，啲衫就劈晒喺度，得閒先接，唔得閒又唔接。呢度咧係可以放到一張單人。以前咧，我媽張床喺呢度嘅，呢度擺個衣櫃俾佢咯，係啦。咁呢度冇，呢度冇特別擺嘢咯，係好闊落嘅。唔係話將啲家私要塞到冚晒。唔使啊，係啊，真係唔使啊。咁但係佢冇嚟之後就擺埋嘢咯。就變埋雜貨。唉，所以好慘啊！今次搬屋好辛苦啊。呢一度係我嘅仔間房啦。咁其實咧個尺數同頭先差唔多大嘅，係啦。咁就好似正咯。我個仔張床就係咁樣擺嘅，平時就係啦。咁有張書台啊咁樣咯。跟住呢度有個 Muji 嗰啲櫃，係啦，書架咁樣咧，一辣個咁樣嘅。咁又係冇乜擺嘢㗎，好好用嘅，好乾淨嘅。我睇下第一間套房先。好睇咗呢一間套房咧，就變咗我老公嘅書房。呢間我都冇入過嚟啊！係啊，好亂嘅，因為係啦。哇！呢間好大。其實係套房嚟嘅，所以好大㗎。咁就呢間係人哋嗰啲主人房嚟嘅。即係有兩個套房咯，係啦。第二間主人房咧喺度，係好大，好好擺嘅。我擺咗個大嘅衣櫃就係呢一度咯。另外配啲 Muji 櫃咁樣，咁掛衫嘅。超巨。其實好大間㗎呢個，所以我擺嗰啲大班椅喺度。完全冇問題㗎嗰陣時。呢度咧仲可以放張 king size 都得啊，放張床。咁以前我哋就呢度擺書台咯，呢個位係啦。呢度個景就冇。以前咧就冇起到嘅，咁即係住咗咁多年就起咗好多，即係冇預計到嘅嘢啦。當然係啦。望下呢個廁所啊。嗱，呢個廁所咧係我主要用嚟化妝嘅。因為咧，我頭先講過啦，我哋係主力用呢間廁所沖涼㗎嘛，咁變咗呢度我就平時坐喺度咧，全部啲化妝品就鋪晒喺度咁滯㗎啦，同埋佢好多位咯，所以我好多化妝品、護膚品咧買極都可以有位擺㗎，係啊，就係咁啦，呢啲全部可以擺嘢㗎，當其時都，係啊，好靚啊，係啊，所以擺到失點都得嘅，失控啊可以，而家就真係好檢討自己真係。呢個又係冇用過嘅，講真係啦。呢邊又冇用過。係啊，又係好乾淨嘅。係。咁你主力係邊個廁所？主力就用，因為個被乾啊。好啦，咁而家嚟個主人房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平時瞓覺嘅地方啦。都係好大間㗎，我想講。同埋呢一度咧，有個小露台咯。啲人如果食煙嗰啲可以喺出邊嗰度食，係啦，但我哋又冇用到㗎啦，咁就好巨型啦。係啊，咁都係啦，呢度主力擺床啊、床頭櫃嗰啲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㗎啦。咁另外呢個 area 咧就全部係大衣櫃嘅，呢一度咧就擺咗一個大嘅衣櫃咯，今次就係啦，咁所以就好深都得，因為你見到做到嚟呢度都得咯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個大衣櫃啊，咁樣咯，擺嘢又係有啲櫃可以擺嘢咁樣啦，係啊。所以呢一間房咧，都係一間巨型嘅房嚟。呢間都大嘅，真係。真係。
好，咁入埋我個主人廁所啊，好冇？嗱，呢度就係個主人廁所啦。呢度咧有拍過片嘅，唔知有邊個睇過嘅咧？可以俾個舉手標誌我，係啦。呢個就係嗰啲貴妃缸啦。嗱，不過真心講，其實就唔好用嘅，因為我覺得浴缸咧有時都會坐喺個浴缸邊嗰度噶嘛。呢啲真係唔坐得添啊！曾經有人咧想攬上去做嘢，哇唔得會爆噶，即係唔受得力嘅，係啦。所以用嘅次數少嘅，但係好靚嘅係，真係用嘅次數極少，係靚嘅個廁所，係啊。咁樣沖涼會俾人望嘅。咁所以咪自己做咗個簾咯，係啊，自己即係一沖涼一定要拉埋嘅，係啦，平時唔使就打開咯，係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成間屋嘅企缸，一個企缸，咁但係我哋都係用企缸為主嘅，係啦。咁啊平時去可以。即係咁樣有 wind shower 咁樣淋落嚟都得咯，係啦。呢個企缸都係好闊落嘅。咁一樣啦，依間屋咧係好多儲物嘅空間嘅。咁呢度有個煤氣爐啦，但係可以任我擺，任我擺，係啊，呢啲全部擺到嘢嘅。擺到一間啱埋鎖翻嚟都。係啊，呢啲位咧，你攝都攝到嘢嘅其實。係。同埋佢係雙洗手盆咯，呢個。係，咁啊！呢啲櫃桶係格係實用㗎，佢係全部都係即係唔係話空有其表，佢真係好用嘅。櫃全部都好深。係啊，其實有心去做嘅，我覺得即係老土少少咧，但係好實用嘅。呢度就係個走廊啦，一樣有晒燈嗰啲嘅，就好企理嗰啲嘢。我真係好中意間屋㗎。好，咁點解唔租咧？咁其實咧唔係我嘅問題，係即係嗱，我都知咧呢幾年咧啟德咧係真係好多人嚟住咗啦，發展得好好嘅呢幾年，咁真係。我都唔知點講咧，就係即係變咗咧個租金扯高，但係成個香港都租金上升㗎啦，但係啟德係好勁啦。咁然後咧最主要原因咧係我個業主想買樓，係啦，想買咗佢嘅，咁所以就變咗佢想即係收翻間屋去，即係有佢自己嘅諗法啦，想賣咗佢咯。係咯，不經不覺住咗6年啦，咁依間屋就陪住我，即係 Covid 嗰幾年咧，即係陪住我同阿仔上網課啊，整嘢食啊，即係嗰啲咯，所以好有感情啊。係啊，要西屋啦，咁我一陣間會做啲清潔嘅，咁就加翻間屋俾人哋啦。對上咧，我哋就出咗一條片，就係去睇樓啦。嗰次就係陪朋友上睇樓嘅，咁我哋就順便都係喺啟德區啦，我哋就去八卦。其實真係講真，新嗰啲全冇呢間咁實用。實用呢度係冠軍咯。我哋即係之前上一條 vlog 講嘅，即係睇嘅嗰幾個樓盤都係冇一間夠呢一度多收納嘅空間。嗰啲可能好靚，好 fancy。好 modern 咁，但係大啊，冇6間房嗱，即係可能我哋冇睇到佢最大嗰啲單位啦。咁但係即係我哋咪睇咗間9萬蚊租咯，9萬蚊都冇呢間。9萬蚊都好似冇佢咁實用添啊！咁大，呢個係叫做哎呀6間房。係9萬蚊嗰個都係哎呀4間房。係啊，咁所以但係9萬蚊喎，係啦，傻嘅真係。但係你唔租，大把人租。係啦，而家個局面就係。即係你想睇樓都冇得睇啊！我前嗰排就係想睇得都睇唔到咯。咁我就同我啲 friend 講，死啦！今次我咪敗走啟德啦，我真係唔開心。大家話咧，珠寶展點解唔見咗佢咧？就因為佢忙到爆炸，壓力又大又忙咯。咁係咯。就係咁咯，就係咁啦，真係好唔捨得，係中意嘅間屋。同埋咧，依間屋咧啲隔離鄰舍係企理嘅，冇鬼嘅，係啦。咁就如果你咁啱想買呢區，你又見到呢間屋就買得過啦，係啦，冇鬼。同埋即係隔離鄰舍都正常咯。今日就滿足下大家嘅好奇心嚇，到底 Timmy 之前一直係住邊嘅咧？原來就係住喺呢度，住咗6年。所以我成日去 Sogo 啟德行街就係咁解啦，冇錯，講得嘅係啦。咁點解喺 Sogo 咧？係啦，因為我落街就行到咯，係咯。咁不如開門俾大家睇咯，好嘛？好。咁呢一度以前邊有體育園㗎，而家就體育園啦，係啦。呢個係體育園。係啦，夜晚就閃咁樣啦。呢個係對面海，少少海景㗎，呢個係。咁咧跑道區嗰度以前係冇嘅，咁而家就起到好多樓咯，跑道區係啊。
好靚，今日又好好天添咧。咁慶幸係呢一堆嘢就冇起到嘅，暫時咁所以都仲係叫開揚嘅。開揚其實係啊，咁啊睇到煙花嘅呢一度係啊，睇到煙花嘅，即係遮少少啦，但係睇到嘅。係，所以啲朋友咧一有煙花就上嚟睇咯。同埋呢間屋都好光猛，因為佢東南，佢真係冬暖夏涼嘅，同埋有風嘅。係啊，所以係舒服嘅。係啊，真係冬暖夏涼，舒服嘅。真心係好嘅，我都好多謝佢俾我住咗6年。係好啦，咁有啲咩大家留言，我哋可以再傾啦。好啦，咁你拜拜啦。拜拜啦，我要同佢清潔啦。跟住咧就睇下仲有冇機會咧有新屋嘅 kitchen tour。哇，嗰度冇乜嘢睇喎。都冇嘢睇，有冇嘢睇嘅嘢睇嘅。係啦。係咯，到時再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